恭喜晒鵬哥咁啊！遙遙日上一場佢都贏得好精彩，今場贏得更加精彩，都可以話其實即係呢隻 Last Star Winner 今場再連接都可以好合理喎。係啊，因為其實對手都同上次都一樣嘅啫。咁就今次個手位比上次更理想嘅，同埋嗰啲快嘅賣嗰啲規則啊，咁所以佢今次即係連接期都係對佢嚟講係合理嘅配合。咁啊呢匹馬過往就可能係比較即係慢熱少少啊，而家終於真係踏入咗佢嗰個正軌啦。佢上翻4班之後，你又點樣衝勁呢匹馬咧？我覺得隻馬而家係開始即係好似頭先講得啱嘅，就係比較前熟。因為初頭咧佢都唔係好識得放鬆去跑啊，好多時佢好多時喺陣場啊比較偏啊，咁啊一跑完啊就會翻嚟就實飛咗。咁但係而家隻馬咧開始放鬆，開始識得能力啊，咁變咗咧我覺得佢應該度係有即係進步空間啦。再一次恭喜晒鵬哥，恭喜晒 ，thank you，麻煩晒。